你而家睇到啦，嚟。啊！喺山頭出現啦，又見翻你啊！終於喺山頭出現啦，有兩個人影。見到啦！斷估係你啫喎！好險啊！夏天行好熱㗎。冇得遮，冇得係啊，係啊，你都唔好話真係。夏天行呢度會好熱。但係其實而家咁行咧，我又覺得有啲霧咁樣樣咧，就好啲嘅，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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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即係總之佢唔好霧到要落雨咁樣就 O K 啦。好似而家咁咯。係啦，如果霧到咧濕立立落出雨咁就真係唔好啦。而家冇雨啊，但係啲風吹埋都濕㗎。濕係霧啊嘛，肯定。所以濕㗎。你嗌乜嘢啫？嗌咩啫？我你哋啊，嗌咩都睇你唔到。我哋都睇唔到你，喺邊啊？咩都睇唔見，淨係聽到你把聲，你係咪俾人錄笠咗啫？嗱，咩都睇唔見啊！嗱，走啊！哇！完全冇晒啊！你三個。哇！呢好似係埋咗咁樣。係啊！神仙啊！神仙啊！雲海啊！上黃山就睇呢啲啫喎。係啊！哇！我睇唔到佢哋啊！你見唔見到佢哋啊？睇唔到啊！出嚟啦！出嚟啦！你哋。重見天日啦！哇！你個位好靚啊！你哋係咪啊？影唔到啊！但係即係唔靚啦！唔係一大霧，佢哋嗰邊影唔到嘅。嗱，而家睇到你啦，好快啲行啦嗱！好快啲影啦！見到我哋未？快啲啊！嗱，擺低你呢度啦！我乜鬼一攝咗到添？我哋走啦，快啲啊！係啊，走得走得，啲路走啦，啲路走啦。你真係嗱，步步為營咁啊！慢慢。佢真係驚㗎。係啊，佢真係驚。佢震㗎，先頭影嗰個三隻腳出嚟，佢揈隻腳出嚟，佢都唔敢喐。佢真係騰，睇佢坐定咗，佢冇事。就好咯，係啦。佢坐定咗，佢咪呀！佢隻手真係騰㗎，佢隻手。好靚佢哋位影得。我睇到佢隻腳震咯。係啊，佢真係震嘅佢。